歡迎大家嚟到 Watch Catalogue。大家好啊，我係 By Watching 嘅店長。今日由我嚟代替科長同大家推介下啲新錶。其實應該有唔少觀眾都同我喺 WhatsApp 傾過偈，都有唔少嚟睇過錶添。不過以防有啲觀眾仲未認識 By Watching， 喺呢度都等我好快咁同大家介紹一下啦。如果有睇開 Watch Catalogue 嘅觀眾，可能都知道科長佢真係好中意捐窿捐罅，去揾一啲小眾啲、少見啲嘅牌子推介俾大家。老實講，我都俾佢讀唔少啊。不過講得係小眾牌子嘅話，好多時香港都未必咁易揾到，上網買又唔知信唔信得過。最慘嘅係冇得試上手，所以科長就揾埋我喺今年搞咗 By Watching， 去揾一啲香港比較少見啲、有性價比高嘅牌子，再加埋一個少少嘅地方可以俾大家試錶。咁最緊要梗係盡力去攞到最大嘅 discount 俾大家啦。咁 so far 都有唔少錶迷喺我哋呢度揾到佢嘅心頭好，有啲款真係眨下眼就買咗。喺呢度衷心多謝大家嘅支持。咁就事不宜遲，我哋一齊嚟睇下我哋呢期有咩新錶推介啦。咁而家喺大家面前呢三隻其實都係屬於 Nevada 嘅 F77 系列，佢係 Nevada 最受歡迎嘅款式，亦都係 By Watching 入邊詢問度非常之高嘅系列。咁 Nevada 呢個牌子其實都有好耐歷史噶啦，啱啱佢就慶祝咗佢嘅100週年。咁都係瑞士製造啦，用翻瑞士嘅機芯。詳細少少嘅 spec 咧，大家可以睇翻之前科長嘅片，或者去佢哋嘅官網。咁而家喺我手上面呢隻咧就係 F77 系列 Mark I 嘅入門款式。咁點解想推介呢一隻先呢？因為我哋覺得呢一隻真係性價比之和。咁佢個樣就真係確實同某大牌子有幾分相似嘅。不過大家放心，佢就唔係膠錶嚟嘅。咁你話要比較做工同埋打磨，咁就真係冇得比嘅，因為始終個價位爭咁遠。不過講係咁講，喺唔使1萬蚊呢個價位俾到咁嘅質素，其實佢又真係一啲都唔失禮。再加埋佢用咗特玻璃，其實成個感覺都真係好唔同。咁 F77 呢個系列其實就有3個 size 嘅，分別係 Mark I 嘅37mm 啦，Mark II 咧就有2個 size， 分別係38同埋41mm 嘅。咁我而家手上邊呢一隻咧就係37mm， 咁大部分嘅37mm咧官網都應該賣晒噶啦，好大機會呢個款嘅全新錶可能真係得翻我手上邊呢一隻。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WhatsApp 我，讓我試錶。咁好多時對一啲小眾牌子有興趣嘅朋友，都會想睇下會唔會用到一個抵玩啲嘅價錢，玩到一啲得意啲、好玩啲嘅用料或者物料。如果係嘅話，咁第二隻就啱晒你啦。呢一隻都係屬於 F77 Mark I 嘅系列，所以佢個 size 都係37mm。佢最特別嘅地方係全隻錶都係用咗黑陶瓷物料，連錶帶都係。呢個喺其他牌子真係比較少見。再加埋佢配咗一個好 sharp 嘅藍色青金石膠，喺萬鬆啲蚊呢個價位又玩到全陶瓷錶，仲加埋有個特別嘅石面，性價比都真係好高。之前我哋有隻全黑陶瓷隕石面，好快就俾個錶迷買走咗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就快啲約我啦。咁頭先嗰2隻都係屬於 F77 嘅 Mark I 系列，嚟緊呢隻就係屬於佢啱啱推出冇幾耐嘅 Mark II 系列。呢個款我哋都係啱啱到貨。咁除咗科長以外，有另外一個我好中意嘅 YouTuber， 啱啱都有出片講呢個款，大家有興趣嘅可以去睇下。咁呢一隻錶最特別嘅地方係佢錶殼連埋錶帶都係包金嘅處理。睇翻啲官方資料，佢係包咗 18K 真金，再配埋一個黑色瑪瑙石面，真係非常之靚仔。咁呢個款佢嘅大細係38mm， 其實同 Mark I 真係差唔多係冇分別咁滯。咁 Mark II 咧其實就仲有另外一個 size 嘅，就係41mm。不過由於呢個款式咧佢係一個一體式設計，所以戴上手咧其實感覺上係會比佢講嗰個 size 咧會大啲。所以我同科長都覺得41mm 好似比較難 carry， 反而而家37或者38mm 戴上手咧 sporty 得嚟咧有種精緻嘅感覺，我哋就覺得仲正啲，亦都應該對大部分人嚟講都比較容易啲 carry。好，咁呢一隻咧我哋都係少量到貨，如果有興趣嘅話就揾我啦。咁頭先一口氣就介紹咗3隻比較 sporty 啲嘅款式。咁其實有唔少客人都會問，會唔會有啲 dressy 啲、斯文啲嘅款式可以俾佢哋返工日常佩戴？
咁喺呢個時候就要同大家介紹一下另外一個我哋好熱賣嘅牌子。咁呢個牌子嘅歷史咧比 Nevada 仲耐啲，有成130幾年。佢喺1888年已經開始做 Pocket Watch， 所以有好多佢啲款咧，我哋都覺得有一種好傳統、好懷舊嘅味道喺入邊。咁喺大家面前呢三隻咧，都係屬於 Atlantic 佢最受歡迎嘅 World Master 系列。喺呢三隻入邊，第一隻想推介俾大家嘅就係呢一隻 World Master Original 嘅手上鏈版本。咁其實 World Master 呢個系列咧，科長之前都有拍片介紹過，係屬於一種 Art Deco 嘅設計風格。咁我就冇科長對設計咁了解啦。如果你問我，係覺得呢隻錶嘅設計對於嗰個復古嘅味道拿捏得好好。佢呢個內外圈 Two Tone 嘅設計本身就好有50-60年代嘅味道，再加埋一個 Cream Dial 同埋少少微凸嘅藍寶石玻璃，大細係39mm， 成件事合理得嚟又相當襟睇，配埋一個 Sellita SW210 嘅手動上鏈機芯。呢個價位，瑞士機芯，瑞士製造，有咁嘅設計，真係十分之推介俾大家。咁跟住呢一隻都係 Atlantic World Master Original 系列，尺寸都係同頭先嗰隻一樣，係39mm。設計上都係用咗一個 Two Tone 嘅內外圈，不過今次就配咗一個白色嘅內圈同埋一個藍色嘅外圈。呢個配色就令到成件事都 modern 咗好多。咁你會見到呢一隻佢係有 date 啦，有 power reserve 啦，同埋仲有一個小秒針，分別放咗喺佢3點、6點同埋9點嘅位置。咁都係一個好平衡、好穩陣嘅佈局，配埋一個自動上鏈嘅 Sellita SW279 機芯，折咗都係1萬頭，可以玩到瑞士製造，有 Power Reserve 功能，都真心真係幾抵玩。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約我嚟試下佢啊！好，跟住最後一隻係一隻重磅推介，佢係 Atlantic 嘅自家機芯系列。其實一個相對小眾嘅牌子，可以有自己嘅自家機芯。呢件事真係好值得欣賞。咁既然佢打正旗號賣自家機芯，咁我哋就一於睇咗佢嘅機芯先啦。佢呢個機芯嘅名叫做 ATL1，一個全金色嘅機芯。咁當然喺呢個價位，我哋都唔會要求佢會有好 fine 嘅倒角打磨。不過我覺得基本嘢佢係俾足有突嘅，同埋唔知大家覺唔覺得佢有啲德國機芯嘅味道呢？好，咁睇翻佢嘅正面先，大細係42mm，一個好簡潔、好清晰嘅小秒針佈局。黑色嘅 dial 襯翻黑色嘅 PVD 錶殼，再加埋佢呢個洋蔥型嘅巴的，成件事就好似一隻好 fine 嘅德國飛行錶咁。咁呢隻錶呢係限量188隻，咁好大機會喺香港嘅新錶呢，可能真係得翻我手頭上呢一隻。有興趣嘅朋友就快啲揾我啦！咁今集嘅新錶推介就去到呢度先。嚟緊我哋會繼續推介多啲小眾嘅牌子俾大家，當中有一啲停咗產嘅款式，或者一啲比較少見嘅限量版。請大家繼續留意 Watch Catalog 同埋 By Watching。多謝大家嘅支持。